等用嗰啲車，費鳩錢買翻車。真係架細細嘅車廠仔啊，啲私人車廠仔應該。你又知冚唪唥都係美國車？有嗰啲唔中意嗰啲牌子嗰啲。係喎，真係 Ford 車喎，Hyundai 喎，係喎，Chrysler 喎，哎呀，又俾你講中。哇！呢間屋有貨 sale 啊！啊呢邊咧，左手邊咧就有呢間屋，右手邊又係一笪一笪一笪嘅空地咧，闊到嘅咧，真係哇！呢個仲要開發嘅話，都唔知幾多錢。其實安省好多地啊，有排開發。唉，其實出嚟遊下房有個好咩好處咧，就係即係話兩公婆喺架車度可以談天說地啊，即係講乜都得個感覺啊！你覺唔覺啊，爹哋？啊喺屋企翻嚟冇嘢講喎，掛住睇電視，反而上面網成日睇電視。係啊，因為睇電腦，因為睇手機，因為睇電視。哎呀，反而冇時間傾偈。而家坐喺架車度，反而哎呀好多時間傾偈啊！所以都幾好嘅。哇，咁快就分幾鐘嘅咧？